請今日參賽嘅建議。只不過係七星連珠，哇！再加上大約食嘅時候，喺神龍井，如果有人唔小心跌咗落去，就會有不可思議嘅事情發生。旭仔，你一定要醒返。阿爹有咩事，就靠你睇住娘親。阿爹啊！我諗到，曲曲，可能你唔知道，但係其實你係好打得嘅純種烏頭金翅蟋蟀嚟㗎。你睇下你頭頂凸起，叔叔又長又粗，腳大有力。哇！原來我係咁打得㗎，咁就將我呈上去俾縣官大人啦。我哋要一齊救阿爹㗎。娘親，喺呢度啊！烏頭金翅拳，仁者無敵，危機能轉化。我哋唔打啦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蟋蟀叫啊，真係好好聽啊！蟋蟀叫咧，即係提醒我哋啊，要開始足跡㗎啦。儲定啲衫，準備過冬。